好，大家歡迎收聽今日電台。咁我哋今日咧就邀請到世外3位幕後團隊，咁啊嚟到接受訪問。咁啊有 Poly 啦，就係編劇同埋監製。Hello， 呢個係小鬼。係，跟住就阿廖啦，就係角色設定同埋環境設定嘅負責。咁啊，仲有 Carol 就係動畫導演同埋動畫師。係懸崖勒馬，我差少少就講錯，我差少少講錯。咁啊，其實世外呢套動畫咧，咁我哋之前就受邀走咗去睇呢個嘉賓場，係咪嘉賓場可唔可以叫？特別場啦，係啦，咁樣套戲係特別長嘅咁。你覺得咧？睇完你覺得我唔錯喎，要長，要11月唔夠喉啊，有啲係，都有啲問題想問。係啊，咁啊，不如講下大概世外呢一個係講啲乜？有冇個大概好簡短地講一講咁樣㗎？講俾我哋觀眾知。我諗我哋嘅主角就係小鬼啦。咁即係其實世外係一個咩地方咧？就係我哋人死咗之後，亡魂會去到等待投胎嘅地方。咁好多人以為即係會覺得啊，嗰個地方應該係好恐怖啊，或者要打大佬啊。咁我哋嘅世外就唔會嘅，係好 calm 好靚啦，同埋同大自然有好多親密嘅接觸嘅，係啦。咁而小鬼我哋嘅主角咧就係一個靈手啊，佢就係保護呢啲亡魂咧，等即係幫佢哋可以去投胎咯。咁個古仔 mini 咧就係講緊佢遇到一個小妹妹啦。咁佢當然係一個亡魂，但係佢唔知道自己死咗，佢仲要堅持要揾細路。小鬼就好想幫佢啦，點知一幫就幫咗1000年咯。所以個 tagline 就係千年之約。冇錯啦，冇錯啦。千年之約，究竟內裏有咩乾坤咧？就一定要睇世外啦。我啱突然間想問，係咪每個亡靈都有一個靈手㗎？係，冇錯。佢係會特定有一個靈手㗎。勁多個分身，跟住同時幫緊唔同人。唔係嘅，其實咧靈手咧係一個職責嚟嘅。咁其實每個人都係好似小鬼嘅，不過小鬼係有一個好特別唔同嘅地方，就係佢嘅面具冇生正，我成日都係歪咗嘅，所以佢係有一個好特別對人性有一個好奇心嘅一隻靈手。而小鬼最主要嘅角度去點樣學識人世間嘅所有事情。即係小鬼本身佢對人性唔係咁清楚嘅啫，咁但係佢遇到小妹咧，令佢覺得啊，人性真係有啲好特別嘅地方，點解會有咁多執着啦，有咁多放不下嘅事情啦，佢唔明白唔捨得係啲咩嘢啦，咁所以佢去咗人間1000年咯，佢以為佢可以遇到小妹咯，咁所以係一個1000年嘅約定，睇下佢係咪真係可以遇到小妹。咁最後究竟遇唔遇得到咧？你要咁樣你要咁樣做伏筆。我反而想問下Carol 同埋阿廖啊，即係呢個故事大概個框架係咁樣啦。咁你哋對於故事嘅詮釋有冇啲其他角度去睇咧？即係頭先阿監製講完之後。即係其實我初頭入嚟世外做嘅時候咧，都係睇咗世外本身嗰15分鐘嘅短片先嘅。咁我已經覺得其實用嘅意象、比喻一啲 concept 都好啦，其實係好中我自己嘅世界觀嘅。好似 Poly 咁樣講啦，咁係一套關於放下嘅故事。咁我覺得呢個世界好多事情發生啦，咁我諗每個人心入邊咧都會有一啲放唔低嘅想法。咁我覺得世外係一套可以令大家諗多少少，可能嘗試到令自己過得舒服啲嘅一套電影咯。咁深嘅你點算？你可以簡單點算？你可以直接啲。我用第二個角度諗咯，可以譬如好似喺動畫業方面睇都幾特別。咁譬如好似我哋香港終於有一套。即係搞咁耐啦，之前都有嘅，但係終於有一套叫做可以咁勁嘅一個動畫，咁都係一個好長年嘅。自己做嗰啲嘢係勁啊，好難得。我唔講嗰啲嘢住啦，咁樣佢完成到係一個好大嘅一個 step 嚟嘅，咁所以你又可以覺得原來即係我哋讀書嗰陣時都係香港做到，或者我哋參與到嘅話就好啦。咁佢搞咁耐。
就真係做到咯喎，我又有份喎，咁你又可以咁調翻轉咁諗，咁呢個都係一個唔係好千年嘅，千年就化灰㗎啦。咁但係就誒都係一個好長嘅一個大家嘅一個 achievement 咯，咁樣叫唔叫認到題？我已經離題，我人係咁，真係好長喎，係因為據我所知係籌備咗7年，即係連埋製作㗎嘛。咁我想問，因為我知道一開頭係一套參加比賽嘅15分鐘到嘅動畫啦，咁然後再將佢 extend 變成一套而家可以上畫嘅電影啦，咁用咗7年時間。咁呢個7年係包含咗開頭做短片嗰陣時，定係呢套電影就真係足足做咗7年咧？包含做埋短片嘅，係因為其實成個計劃最開頭，我同 Tommy 即係導演啦，嘅計劃都係一定會做長嘅。不過嗰陣時未決定係做係 series 定係做電影嘅。咁但係我哋無論做邊一個方向都好，其實我哋都要做一個短片去 showcase 個故仔個世界係點，我哋嘅 art direction 係點，我哋嘅 storytelling 係點啊。咁所以我哋就參加咗呢個比賽，就攞到呢個 funding去做咗呢個短片先。咁所以其實前後就包埋呢個短片嘅所有製作籌備，去到最尾而家成片咧就係7年。我想問係。我唔識嘅，因為點解係要咁長時間啊？當中有啲咩？因為其實動畫係一個真係好花人力物力嘅過程啦。佢唔係拍戲，你有個 set 個人坐喺度，佢講嘢，你撈就係幾多分鐘就幾多分鐘。其實每一秒鐘都係有好多張畫要畫，咁你成幾多分鐘之後，咁就係幾萬張畫要畫。咁呢個只係講緊 production 嘅位置，但係你前期仲有非常之多嘅工作，即係我哋成個工序係好長。咁呢個一來啦，二來當然就係中間要揾錢啦，即係要做融資嘅過程亦都唔容易啦。尤其是嗰陣時係 COVID 前後，咁就更加係好多波折啦。即係總之中間又會有時如果斷咗，咁我哋可能做慢啲，咁有時啲錢翻到嚟，咁我哋就可以 outsource 多啲出去，因為其實我哋 core team 喺香港係 core team，但係我哋都會喺外國有其他嘅團隊幫手，包括菲律賓同埋台灣 Mini 呢兩個團隊都會有幫我哋嘅，咁所以其實有好多人一齊去做先做得完成個 project。想問有冇邊個位係覺得死啦咁搞法出唔出到㗎？定係其實成個過程好有信心，係遲早嘅事嚟嘅啫，點都出到嘅。有冇啊？嗱，我應該係咁講，其實我諗由開機開始，我已經好驚㗎啦。我驚啲咩咧？其實我哋都係第一次做嘅啫嘛。我真係好驚 out budget 啦，我好驚揾唔齊啲團隊啦。我好驚中間唔知啲投資會唔會斷咗啦，佢確實會發生㗎嘛呢啲。咁其實去到我哋確定咗111分鐘嘅時候，我係好驚嘅，因為111分鐘係好長嘅，因為我本身嘅預計係95分鐘。咁佢嗰度其實你唔好話諗話，多咗少少啫，其實唔係啊，好多喺動畫嚟講係多咗好多，包括預算、包括時間、包括人手。咁其實嗰陣時我都驚㗎，真係。我諗我應該有3-4個月處於一個冇辦法瞓覺嘅狀態。咁但係當然我諗團隊真係好好嘅，即係佢哋真係好好。佢哋驚唔驚啊嗰陣時？即係突然間多20分鐘，哇！其實我哋係唔知嘅，收咗個佢哋係蒙在鼓裏嘅，一直多啲。佢哋係蒙在鼓裏嘅，即係佢哋係好好，即係亦都佢哋唔知咁多事情，即係因為其實呢啲事情我淨係會同 Tommy 講嘅。咁但係佢哋係好好，同埋佢哋真係好努力咯，即係所以一路 keep 住落去，慢慢又開始有翻啲good news 咁樣，咁我哋就衝破咗嗰個障礙。嗰陣時，你哋有冇個好似係活在地獄嘅感受啊？即係嗰啲精神時間房咁樣咧，係好似西西弗斯的石頭咁樣嘅感覺。係咪宮崎駿嗰啲係咩重畫咁樣嗰幾集？有啊，絕對有啊！仲要係試過中間改啦，跟住畫咗嘅嘢就拜拜咁樣咯。咁但係你已經
唔夠人，但係嘥咗，即係蝕嗰下會咁樣咯，嗰啲咯，跟住同埋其實都幾趕啊，即係始終有嗰啲咩，你期望同理想同埋現實㗎嘛，咁你就要喺中間，即係你唔可以淨係要求咯，因為到時如果你要求等而拖慢咗成個過程，跟住套戲做唔晒。咁你咪賴嘢啊！你對唔住大家，跪喺度咁樣，跪都冇用啦，死佢！唔係錯咁樣，咁就又唔使咁誇張，好直接去洗。唔係啊！我自己係好執，始終我嗰個位係要，我個位係要好比較睇呢個 quality 嗰位比較睇得多啲啦，咁所以就自己俾自己都幾大壓力嘅，咁但係。你又唔可以講要求太多，因為你知道 Polly 啊、Tommy 即係導演嗰邊其實都好辛苦，咁所以就最困難就喺嗰個位度遊走咯，即係最後臨尾嗰度都要即係唔好意思，但係都有啲放屁，算啦，畫咗就算啦咁樣，因為真係唔得你要交啦嘛，後面你做完畫完，你仲要後面仲要冚，即係你唔可以因為你棘住，然後阻住全部人做嘢，咁你就冚聲咁樣就。完咗啦。咁我想問下，如果即係你當時話有啲嘢都唔得啦，要交啦，跟住就放棄咗一啲執着咁樣，有冇可唔可以透露係邊 part 㗎？我有啲好奇，即係如果你想再做好啲嘅，周圍都係咁，每一個都係。我話俾你聽，Carol 係一個要求好高嘅人，所以咧基本上咧，我哋覺得好靚嗰啲咁醜嘅。跟住我哋都唔知道點樣反應喎。咁 Carol 最滿意係邊個場景或者？又冇話最滿，但係你可以話最，因為我哋幾乎順序做嘅，其實咁就前面你未知道嗰個平衡，未掌握到，就比較要求多啲嗰個位係前面咯。跟住咁講唔係幾好，但係臨尾最緊張嗰啲位就係最趕稿嗰啲位，咁就有啲咁樣少少咯。即係喺你心目中，Tommy 會嬲。你心目中會想好啲嗰啲位咯，後邊就係咯。但係都其實都好好嘅個出到嚟。我想了解多少少成個你哋團隊嘅架構喎。Carol 動畫導演啦，然之後阿鳥係一啲負責角色嘅嘢啦。想問嗰個架構係點樣咧？即係 Tommy 係喺邊個位咧？咁你哋又喺邊個位咧？我哋上面咯，我哋下面。即係嗱，Tommy 導演啦，成套電影嘅導演啦，我諗即係因為我哋拍嘢知道啦，嚟到導演現場嚟到，咁佢基本上燈光所有嘢都係佢覺得呢個要咁就係咁啦。咁最尾出嚟件事嘅畫面係佢心目中嗰件事呈唔呈現到咁，擺喺動畫度，Tommy 係咪都係呢個角色？係嘅，即係 Tommy 佢即係個導演佢嘅角色其實同電影嘅個導演嘅角色係差唔多，即係佢由劇本咯，即係同編劇即係我啦開始去討論咯，去到其實我哋有一個同實拍有好大分別，其實我哋好重要嘅係 storyboard 加 animatic 嘅，咁個 storyboard 去到 animatic 係咩咧？就係將個 storyboard 黐埋一齊。我哋 mark 咗啲時間嘅，即係幾多秒係一個鏡頭，下一秒係幾多鏡頭，再有啲配音咁樣嘅。其實嗰陣時已經大約知道成套戲係幾長啦，或者係個走向係點樣嘅。咁呢啲都係以導演為主導，就係佢同 storyboard artist 去傾，咁跟住再同 animatic artist 去傾點樣黐埋一齊。黐埋一齊嘅同時，其實喺呢一刻咧，阿廖佢哋咧就會做設定㗎啦。咁而咧去到都差唔多定好晒咧，先可以有到 layout， 即係話每一格嘅最重要嗰幅畫嘅 layout 就要開始畫。畫完之後，其實咧好重要嘅位咧就係 Carol， 佢係動畫導演，即係咩咧？其實就係點樣個演員點演戲啊？即係呢個 character 佢係點演戲嘅咧？佢如果佢行路嘅時候，佢一個係咩狀態嘅咧？咁 Carol 就係要捉住啲 animation artist 咧，去話俾佢聽，喂，你咁樣行唔啱喎，呢個唔係小鬼嘅行法喎，小鬼行法應該點樣畫嘅？咁就所以喺套戲裏邊，所有喐嘅 character， 佢嗰個 performance 就係以 Carol 為去執佢哋，或者咧同埋畫下會歪咗咁樣，個樣唔同咗，佢就會
點解會咁樣㗎？我係扮佢嘅，會唔會示範嘅？即係會現場示範俾動畫師，就係要咁行啊嘛。我哋有喎，成日都咁，根本每一日都係咁。咁黑天打交，你會唔會示範？都有啊，其實你都有攞刀。你做動畫最基本就係揾 reference 咯，咁你日常生活所有嘢都係 reference 咯，你唔好話。其實每一個動畫師就係一個演員咯，可以咁樣去理解。只不過佢哋嘅 acting 最後係畫出嚟，而唔係肉體去表現俾你睇。因為咧，我一路睇咧，我就覺得其實即係而家近排《鬼滅之刃》上畫啦，咁啊好多人睇啦。咁但係咧，我睇完世外嘅一啲打鬥場面咧，係精彩嘅。即係我係覺得係。嗰個感覺有一啲係我平時睇《鬼滅之刃》嗰種打鬥嘅一種張力或者震撼喺度嘅，所以我想問下就係個難度高唔高㗎？即係嗰個打鬥之間。打鬥如果你有睇住，我哋係會變 3D 嘅，即係我哋部戲有2D 動畫靠 3D 動畫，咁我哋就同講得㗎。講得喎，我哋係同另外一間叫 Simage 嘅一間好耐歷史嘅一間動畫公司合作嘅，咁佢哋其實同所有過程一樣啦，佢哋會畫咗個 storyboard 先啦，咁樣，咁今日咁啱我哋其實就喺隔離嘅啫，咁樣，咁咁啱個 office 有啲空間，咁我哋就得閒佢哋嗰邊就會走過嚟，跟住拿刀劍咁樣，跟住我哋就拿住把刀。唔係㗎，即係有啲位，譬如咁樣揈會唔會好啲啊？或者係咁樣嗰啲咁樣，跟住同埋都要睇好多 reference 嘅，即係跟住然後就同 Tommy 傾下呢個 feel 唔係咁喎，跟住大家 brainstorm，譬如佢會覺得咁樣影或者咁樣打落去有力啲喎，咁我諗有冇第二個 alternative 咧？咁跟住就傾，同埋Simage 嗰邊嗰個人叫嗰個叫 Mouse 嘅咁樣，佢都好勁嘅，咁樣就。咁樣，跟住就咁樣，即係啲困埋啦啲想法。係啦，咁跟住就果然係動畫師，佢係要用 action 去表達，你明唔明啊？係咯。動畫呢行整動作有冇啲崗位係冇指導咁樣㗎？即係有冇個錢嘉樂喺度嘅？如果識可能會再好睇啲啦。我又唔識打，所以就得揀你。但係有個情況嘅，因為其實武術指導，即係喺電影裏邊嘅武術指導，佢好多時係 practically 去知道可以點樣做，人體係點樣做啦，同埋佢都會知道鏡頭點分嘅。但係咧，其實我覺得動畫有一個好處啊，因為佢可以飛。佢可以好天馬行空，嗰360度轉嘅 camera work 咧，其實你真係要動畫師諗，會更加精彩，同埋你更加估唔到啊嘛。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唔係話現實裏邊嘅武指一定做唔到，但係可能佢考慮嗰樣嘢係拍唔拍到噶嘛。但係動畫裏邊係啦，咁但係動畫師就唔使噶嘛。理得佢死，係咯，唔理得佢死咪衝落去，佢唔死噶嘛。咁所以可能會唔一樣嗰個諗法係。動畫就係咁神奇。黑天咯，打極都有，打極就係再爆火，再衝上去。明明好攰啊，又有力嘅，係啊，咁樣。咁啊，講下啲人物嘅設計啦，不如好唔好啊？好啊！我見佢個眼即刻擘大咗，我就驚。唔係佢瞓著，即刻醒咗。咁啊，有冇人物設計嗰度有冇啲好你覺得好特別嘅嘢？你有啲心思擺咗落去嘅？我諗係關於一啲有2樣嘢嘅。第一樣嘢咧係咁小鬼小妹咧就喺世外度即係遊歷咗一陣啦，咁呢有啲場景咧，你都會見到有其他亡魂喺度嘅。咁咧咁我就要設計嗰一批亡魂啦，但係嗰批亡魂咧係唔會花篇幅去描述佢哋嘅故事嘅。咁我要做嘅咧就係即係我設計嗰批亡魂嘅時候咧，就要做資料搜集啦。咁我要透過佢哋嘅衣着啦，同埋話 setting 嘅時候咧，我通常咧都會話正面、側面同埋背面，即係3、7咁樣嗰啲樣去 for animator 去畫翻我個角色。咁咧我就要透過呢幾個角度啦，同埋一啲動作嘅姿勢咧，希望可以交代到其實嗰個亡魂前世可能係做緊乜嘢。
哦，有冇放啲彩蛋落去？可能係 OT 到死嘅網。Tommy 咧，Tommy 有建議我可以偷偷地畫同事落去，好興啊！知你有畫到同事落唔知咧，大家可以諗下。呢個我一定要我個人彩蛋嚟嘅，呢個即係你擺咗啲小心思落去。係啊係。你嘅設計當中點樣憑佢個動作可以放到佢係點死嘅咧？會畫佢邊個位受傷啦，同埋佢個表情其實都好交代到佢死嗰陣係咩情緒咯。即係我當舉個例，有個牧羊少年咁樣啦嚇，佢係即係睇衣着可能係邊個時代嘅人咧咁樣，而點解佢係因為牧羊嘅時候死啊，定係因為咩原因咧？佢隻腳好似斷咗喎，咁樣咩原因咧？咁樣係啦。咁啱啱仲有講到第二樣嘢就係因為黑天要即係打一啲叫人鬼嘅怪物咁樣啦。咁導演咧都會同我即係有討論嘅，就係想將嗰個人鬼，即係人鬼未變人鬼之前係人嚟嘅，變咗人鬼之後咧就想將佢仲係人嘅時候嘅一啲衣着特徵加少少透露喺嗰個人鬼身上邊，咁就暗示原來係嗰個人變成嘅咁樣。有邊個角色係最難搞啊？設定上呼之欲出啦。我哋係咪諗緊同一個啊？黑天我唔知，應該唔係啊，我覺得係唔係天女咩？哦，係啊，天女啊，麻煩。因為佢嘅衣着同埋佢嘅 size 實在令成件事都好複雜。哦，係啊，佢仲要好多線繩咁樣。黑天係咪咩啊？但係黑天比天女嚟講都簡單啲喎，天女最難。係，因為其實佢經歷過好多個階段嘅，即係Tommy 佢俾咗一個佢自己諗嘅一個草稿俾我先嘅，咁然後佢都唔係即係佢都未滿意嘅，咁就交俾我同我講話天女有啲咩重點佢係想一定要有嘅，咁我就畫咗好多個唔同嘅 version 俾佢啦，咁然後慢慢由其實個過程咧係簡單啦，跟住去到超複雜啦，跟住咧 Carol 睇嘅時候咧就覺得哇唔得啊，太難啦，太難畫啦。你覺得而家都易咩？而家都唔易嘅。我想知佢開頭係有啲咩重點一定要有？Tommy 話想裸體。係。我就係想聽。你呢個唔係劇透咩？呢個元素。仲有咧，仲有佢話想即係豐滿啲，有翻嗰個女性媽媽嘅嗰個線條，係啊嗰個感覺喺度。佢話呢兩樣嘢佢係好想 keep 住同埋藍色嘅皮膚咯。佢係啊。唔係我諗起阿凡達藍色嘅皮膚。哇！變咗阿咁除咗嗰個衣着上啊、外形上咧，我想問嗰啲個性咧，你使唔使去諗埋㗎？即係可能係小龜係比較內斂啲咁樣。呢個一開始就決定咗嘅。哦，編劇會寫嘅嘛，係啊，因為見到小龜成日俾黑天鵝，唔係即係成日俾黑天鵝佢鋪咗好耐咯，鋪咗好耐咯。我睇緊你都已經喺度諗緊呢個 get 嘅。同埋其實講一講啲角色㗎，因為咧呢個就係主角小龜啦，咁仲有個小妹啦，咁綠色頭髮㗎啦，即係 for 啲嚟緊會睇嘅觀眾。咁仲有一個咧好重要嘅角色就係叫黑天啊，就係頭先我講嗰個。咁黑天呢個頭打手嚟嘅，就冇頭嘅，即係有劈火喺度係打手嚟嘅咁樣。咁仲有個仙女啦，咁頭先所講嘅天女 sorry，咁就係好大份嘅一個靚女咁樣啦。咁大概有呢啲主要角色，咁到時大家就可以入場去 feel 下啦。同埋我留意到咧，好多角色咧都係好似一係戴面具，一係冇即係冇頭咁樣咧。我想問係咪避免咗好多畫表情嘅功夫？我情願有樣。面具反而難畫啲。你睇下佢個面具，即時睇。唔係因為咧，其實面具同埋冇頭咧，對動畫師嚟講咧係好難去表現佢哋嗰個情緒嘛，所以其實要喺個身體嘅 gesture 裏邊去表達一啲好微細嘅諗法，其實嗰個難度仲高喎。如果你有表情，你可能你淨係懶啲嘅話，你其他地方唔喐嘅，淨係做個表情，你可能已經 deliver 到。所以變咗可能對動畫師嚟講仲難咗嘅嗰件事。
佢除咗多嘢畫，佢係一個面具咯，即係佢係編死咗嘅一個 pattern，你歪少少就唔啱。你畫如果有唐眉，你高低啲都冇所謂啊嘛。佢要 exactly 係嗰個圈同嗰個圈中間有咁多嘅距離，咁你就有啲痛苦。因為外人覺得係一嚿嘢，你不斷 rotate佢，即係可能我平時係做動畫嗰啲咧，即係好細翳嗰啲。但係我係門內漢嚟嘅，我門內漢嚟嘅。但係通常我以為啦，我概念就 rotate，即係佢喐嘅時候有啲 rotation 咁樣就夠。我初頭都以為得㗎。我就係咁樣以為，原來係嗰個抗拒都要捉得勁緊咁樣。因為你放到戲院咁樣嘅咁大咧，你會睇得好清楚㗎。係。即係如果你係可能你喺手機度睇，未必你會呃得嗰個觀眾。但係我哋喺戲院播一定唔得。嗰個要求係真係要去到最精準。雖然已經唔係好精準㗎啦，喺 Carol 嘅眼中。我係盡量。唔係，其實要有嘅呢啲執着。我自己留意到一樣嘢咧，因為嗰陣時喺戲院睇咧，我自己個人觀感咧就係我覺得嗰啲 outline 咧，我唔知係咪特登嘅，即係 outline 咧好似用蠟筆咁樣去畫 outline 咁，有啲疏疏地。係啊，有啲呢個係虛實想用。呢個係後期加工嘅，係啦，因為都想似翻我哋嗰條短片咧，有啲手繪啲，即係你好似童趣啲嘅風格，但係個故事內容有個反差咁，所以就想做翻啲手繪啲嘅方法咯。喺後期做嘅，我哋畫嘅時候都係 clean 嘅條線。即係另外特登 on top 加依個 effect 去令到嗰個線條係特登唔咁 polish 嘅。咁就可以童話故事。有一種質感咯，唔同啲嘅質感。明白啦，我嗰陣時睇緊都係一路睇一路有呢個疑問啊，即係點解要好似蠟筆咁樣咧？我想問嗰啲即係入邊其實見到好多唔同嘅場景啊，尤其世外啦。咁呢啲有冇 reference 㗎？寫嘅時候我都有一啲嘅，咁但係我諗去到真係 visual 畫面，可能導演，因為我哋最開頭都有請到一啲即係好天馬行空嘅 setting 出嚟嘅，咁跟住就慢慢導演 absorb 咗之後，就會再同阿廖啊其他 designer 一齊再去 detail。因為我做設計嘅咧，多數都係會有 animation 嘅嘢先至會即係畫一個設定俾佢。如果唔係嘅話咧，就係其實係 background 嗰邊負責嘅。咁所以就睇下會唔會世外裏邊有啲咩環境上面嘅嘢係需要同角色有互動嘅，我先至會畫嗰一嚿嘢出嚟。咁嗰一嚿嘢咧，多數都係我同 Tommy 一齊傾出嚟啦。咁我會話有啲迷幻嘅地方啦，即係嗰啲顏色啊，同埋設計出嚟嘅植物。即係主要係即係森林咁樣嘅 feel 啦，嗰啲植物係有啲迷幻 feel 嘅。咁我揾 reference 嘅時候都係傾向揾一啲大自然嘅嘢，或者係一啲好細胞類嘅嘢咯。即係染咗色嘅細胞，或者一啲半透明嘅海洋生物嗰啲，其實係好啱導演想要嘅 feel 咯。係喺裏邊攞靈感嘅都係。其實好啱嘅，因為用細胞咧，點解咧？因為其實我最開頭寫世外咧，我係覺得呢個地方咧嘅同我哋平時見到嘅大環境嘅分別係咩咧？嗰個地方係每一樣嘢都有自己嘅生命啊！即係就算一塊葉咧，佢都有自己嘅 awareness。其實佢係可以同你互動㗎。只不過佢願唔願意同你互動，或者你意唔意識到可以同佢互動？其實嗰啲天氣啊，嗰啲樹啊，嗰啲水啊，全部都有佢自己嘅靈魂喺度㗎。只不過我哋唔會畫個靈魂出嚟，但係佢哋係有 reaction。所以其實細胞依一個諗法，即係成個 package 出嚟係咁樣係啱數咯，嗰件事。世外你寫嗰陣時啊，咁可以問下啲劇本上面嘅創作個背景來源就。我哋聽過你分享就係嚟自一套小説，係咪小説《千年鬼》？日本小説係咩位觸動到你？覺得哇！我好想將佢變成自己嘅故事。我諗，因為我未寫《千年鬼》之前，我已經開始寫世外㗎啦。我嗰陣時係啊，其實我一路都寫緊一個古仔，用輪迴嘅方法去講放下。
咁但係咧，我成日都覺得我揾唔到一個主角咧，好有力量去講呢樣嘢。咁直至我睇《千年鬼》，我好中意小鬼。咁當然其實《千年鬼》裏邊嘅小鬼唔係咁嘅樣嘅，但係咧佢有一種佢有個 concept 就係佢冇人性咯，所以佢會講一啲嘢係我哋普通嘅人類會覺得點解你咁諗啊？冇同理心。係啊，咁變咗佢理解唔到，所以其實我覺得嗰個起點好好嘅，因為其實由冇去到有，我哋先知道人類點解會咁 valuable。咁我就好中意呢個點，同埋我諗我好中意鬼之牙。咁因為我覺得鬼之牙其實我最開頭睇，我係覺得係如同人嘅 cancer，係藏喺你身體裏邊，你係唔知。每一個人都有機會有，跟住但係當你有仇人恨或者有執着或者放唔下去，佢好有機會爆發。咁我覺得嗰樣嘢好有意思啊！我覺得同埋我覺得好容易 visualize 到。咁所以其實我睇呢個小説嘅時候，我已經諗到，咦，其實係佢真係可以變成一套電影咯。只不過我最開頭係諗住拍 live action 嘅。咁但係因為小鬼我 cast 唔到一個演員，我係覺得咧，你拍咗出嚟，人哋唔會覺得係鬼故，你明唔明？因為如果你 cast 一個小朋友去做人哋，咪我覺得好似日本嗰個咩怨靈啊，嗰啲咒怨啊嗰啲咁，搽白曬跟住喊到大啊嘛！但係我個古仔唔係嗰個方向，我唔想觀眾有前設啊嘛，即係唔會覺得你唔係咒怨嗰啲 friend 講個咁宏大嘅人生觀嘅咁樣，咁所以我最開頭我用咗1年時間去 cast， 我係 cast 唔到嘅。跟住我先諗其實可能真係唔係拍㗎，我諗係要畫㗎咁我跟住先開始決定做動畫。嗰陣時有冇 cast 咗邊個演員？冇，其實係冇真係去 cast 演員，而係一路係咁 search。自己諗邊個？佢個 search 而家坊間有啲乜嘢戲裏邊有啲小朋友咧係覺得佢演到，但係即係我點都覺得有啲問題啊！即係好似唔係嗰個方向。咁有冇 extend 落去之後，你越諗越多？如果黑天都有個佢嘅外傳就好啦，或者係其他角色。你覺得會唔會有咧？我想我想睇黑天再隻抽啊，同啲神鬼。咁好貴㗎咯，咁樣。天女梗係睇，天女梗係要睇啊！即係每個人，我覺得你即係呢套戲好嘅地方就係佢唔使乜都畫公仔畫出腸啊！即係我唔使都明大概嗰個角色個動機係點，但係我又想知多啲關於譬如黑天佢點解要咁保護住，雖然係被安排啦，咁佢前身係啲咩咧？或者佢自己個人生係過成點咧？咁樣呢啲我都有興趣想知咯。睇完之後，其實我都有興趣想知啊，我都諗緊。會希望啦。如果世外嘅反應係好嘅，咁其實我哋係會一路延伸落，即係無論係 character 或者小鬼去到你記得佢個 ending 係點㗎啦，咁即係佢可能會繼續落去啊。咁所以會有希望可以做到啲 extension 咯。世外 universe 希望啦。佢叫 Carol。嗱，呢樣嘢係啱，佢係會呢個係 exactly 佢平時嘅反應。另外，我想問啲周邊啲嘅嘢，就係我好中意有冇得買？係俾你講。唔係即係我想講咧，就係我中意啲音樂嘅，其實即係尤其是去到即係中後段高潮嗰啲位咧，我覺得個感覺令到件事再升華咗，同埋epic 啊！嗰件事，即係好少可睇動畫都會有呢種 epic 嘅感覺。咁啲音樂全部都其實好出色嘅，就係想問會唔會出嗰啲 original soundtrack？會啊！我哋應該係 plan 咗11月，係咪啊？10月上映咗之後。係啊，上映咗之後好快就會出㗎啦，同埋我哋會出埋黑膠㗎。個蝦膠嘅 cover 係靚到黐筋嘅，即係對真係好靚。會整嗰啲透明黑膠，而家好興透明又整，肯定比你哋想像更加好。將世外嗰個細胞概念放埋落黑膠度。我想問，期待之前15分鐘嗰個短片嘅片尾曲會唔會
唔會啦，因為嗰個就屬於短片嘅部分咯。咁我哋今次收錄嘅全部都係今次呢套電影裏邊嘅所有嘅音樂喺裏邊。咁 figure 咧會唔會 figure 梗係會啦，咁受歡迎嘅一個 character。黑天有冇得可以整個打火機咁？一黑跟住放，係喎，教火，可以喎，好諗。請我做 marketing 啊！可以請你，我都冇諗過做火打火機。我哋 mark 低佢先。夾翻你咁 figure 呢個小鬼一定會有啦。咁而家都會做黑天嘅，不過黑天因為好複雜，咁所以就未必咁快可以睇到，有機會可能上咗畫最開頭先會有得俾人 pre-order， 因為而家都仲試緊嗰個 figure 個樣應該係點。邊種 style 啊？即係而家咁樣呢一隻棟喺度，定係都有啲關節喐到嘅？我哋而家做緊依隻嘅小鬼咧，我哋將來咧嗰個面具係可以喐嘅。你哋都知道個古仔嘅，點解佢係要喐噶嘛？咁依個就會係咁啦。黑天係可以，唔知係咪可以換個頭啊？係啦。即係你頭先講嗰個火啊，或者係唔同嘅顏色嘅煙，佢係有得換嘅。咁我哋其實都仲有其他嘅 products 嘅，咁啊有嗰啲毛公仔啦 ，Q 版嘅毛公仔啦。我哋有book mark 個好靚嘅個 book mark，有小鬼同埋小妹分別兩種。咁我哋而家做緊 T-shirt 啊、帽啊、遮啊，呢啲都會有。同埋最得意嘅我都好中意嘅就係我哋有扭蛋。扭蛋，我哋今明10月中尾段就會 launch 㗎啦，咁就同一間香港嘅扭蛋公司一齊合作嘅，佢哋就會 launch 我哋西外嘅扭蛋，大家可以去抽。周圍都會有機會抽到，即係佢有擺商場就有商場。冇錯，冇錯。好啊，有冇得預訂？當然crew 係有得預訂。好啊，即係算唔算？咩 crew 啊？留翻個名先啦。將來有冇啲咩題材嘅動畫係我將會或者係我想做呢個方向嘅，定係完咗呢個先啦？咁樣我哋未有壓力去諗呢啲嘢。如果你話再同導演合作，可能。以導演嗰個性格咧，都係啲好陰暗啊，沉鬱啊，死人冧樓死人冧樓啊，翻唔到身嗰啲感覺嘅比較多啲啊，係啊。OK，可以問埋阿廖佢哋。你兩位咧有冇想做啲咩題材？即係心目中覺得自己如果做呢啲題材就好難咁。我嘅話，其實我覺得細我已經完咗我嘅夢想。滿足咗。我就係最想做呢啲題材嘅嘢咯，即係我揾緊工嘅時候。細我2咯，細我2。好有跌咗，好有跌咗。咁你又講啲咁嘅嘢。Carol 你講。開心啲啊！唔好咁啲人好唔開心，即係畫親都係一係就咁樣樣，一係就咁樣樣，嗰啲。即係哈姆太郎啲嘅，但係同導演唔啱。可能佢哋個興趣係你似乎要換，要我換導演咯？都可以，可以，我哋再傾下。好啊，幾得意。到時入場支持啦，各位。好，咁嚟到第2節世外嘅，我哋都講得七七八八，咁不如了解下各位比較自己啲嘅問題啦，係嘛？了解下3位嘉賓啦，當然就係 Poly。以我哋所知咧，就係監製做電影都做咗有啲好嘅經驗。開頭係咪一入行就係電影呢邊定係？我最開頭入行嘅時候係做同你哋一樣嘅，做網
嘅 magazine， 嗰陣時係有 video 有 magazine 嘅嗰陣時。咁我諗我啱啱畢業嘅時候就係做去旅遊節目啊，即係揾啲澳門邊度有好嘢好食啊嗰啲。嗰陣時都係會做呢啲節目咁，但係就係網台咁樣嘅。嗰陣時就有呢啲咁樣嘅工作咯。咁但係應該係跟住我就去咗做電影嘅網台。咁就 mainly 淨係 focus 喺電影訪問啦，同埋做一啲諗一啲橋啊，點樣 promote 嗰套電影啦，咁就係呢樣嘢。如是者當嗰度完咗啦，咁嗰陣時都有一段日子係冇網台嘅。後來咁我就因為已經入咗電影公司，咁所以只係唔同部門，所以我就轉咗去做電影部分。係咪一嚟監製嚟？梗係唔可以啦，因為監製要做嘅範圍係好闊㗎嘛，即係無論係所有都關監製事㗎嘛。係啊，即係無論你係創作部分，以至選角，以至製作，以至 finance， 以至發行宣傳，你都要識㗎嘛。所以其實你好多時。好多人係喺唔同嘅部分慢慢做之後，你先開始明白電影係點樣運作。咁我最開頭咧係張之亮導演嘅助手，都因為張之亮導演係一個藝術電影多啲部分嘅一個好好嘅導演。咁我喺佢身上學咗好多，尤其是劇本。咁我嗰陣時就開始有寫劇本咯。咁跟住，但係同時因為我本身係商科底嘅，咁所以導演梗係會話：你係識呢啲 proposal 啊、數啊、marketing 啊、research 啊，全部俾晒我做。咁變咗可能前期點樣去個 project 由冇到有，點樣去融資，咁就開始慢慢做起咯。咁跟住我就有做電影嘅發行同宣傳，所以就做晒好多。咁跟住就可能跟現場、跟拍攝啊，大約知道係點樣嘅，咁先開始慢慢過咗好多年之後，先慢慢開始做 producer。編劇就係頭先聽你講，一路開始慢慢自己寫劇本啊。係，我其實我大學嘅時候已經寫劇本嘅，因為我自己好中意話劇嘅。咁我嗰陣時就係話劇嘅編劇同導演咯。咁我自己就基本上冇乜返學嘅，我大部分時間就係啊，我屋企人聽到都應該好嬲。但係係啦，即係我自己中意寫劇本咯，因為我好中意講故仔，即係我有好多 message 想講，我又想諗，即係譬如話好似世外一樣，即係我好想講憤怒啊。執着，咁我咪會諗我點樣講個點樣嘅古仔可以講得好聽，啲人又會 feel 到，即係我覺得我從來都係中意做呢樣嘢。咁係咪因為差咗入電影行，所以就想用電影呢個媒介去表達你想表達嗰個故事？因為本身你舞台劇唔係話劇。係冇錯，即係我自己覺得我係一個中意講古仔嘅人所以咧如果佢係屬於電影表達到嘅，就係電影咯；如果佢係動畫表達到，就係動畫咯；如果佢係紀錄片表達到嘅，都係紀錄片。所以我依啲嘢我都有做嘅，甚至我都有做 VR 嘅。即係我淨係想講古仔，佢個 medium 係啲咩？點樣係最適合個古仔去呈現，我就會去做嗰樣嘢。但係世外要兼顧兩個崗位咧，係更加辛苦啊嘛。精神分裂啲咯，應該係咁講，唔係辛苦，係即係點樣講咧？其實一個編劇一定佢寫嘅任何嘢都有佢原因噶嘛，佢有佢個情感喺裏邊。但係通常你去到監製嘅角色咧，佢嗰個睇嘅方法就係需唔需要啊？值唔值得啊？即係需唔需要同值唔值得同？編劇寫嗰個佢覺得好想表達嗰樣嘢，通常都唔 align 咁樣嗰件事，咁變咗我有時會自己同自己打交咯。係會點取捨咧？最後梗係監製啦，大佬。最後你俾啊？你俾啊？冇錯，你覺得梗係你俾啊？而家係咪先？同埋即係你最尾都係以成套戲嗰個呈現最可行，即係其實監製好多時係平衡。你話呢個可以話靚，係可以話靚啲啊。如果 Carol 話要改，係可以改晒啊。但係咁係咪值得先嗰樣嘢？
其實真係咪值得？就係個錢時間同埋我哋條 team 究竟頂唔頂得到？因為其實佢哋最尾嗰幾個月已經係去到投資，佢哋已經變咗人鬼㗎啦，已經即係會好憤怒㗎啦，佢哋係啊好多結㗎啦。咁所以變咗我會要平衡好多嘢，咁嗰個係一個計算同埋一個直覺嚟嘅。咁但係編劇唔係，編劇係真係傾盡所有去將你 believe 嘅嘢放喺個文字上邊，而希望導演 get 到。而導演去呈現個畫面啊嘛，所以係辛苦喺呢啲地方。係咪算係最辛苦嘅？即係最辛苦，但係我最享受。如果係以創作嚟講，因為你平時如果你寫 live action 咧，你俾咗劇組就冇噶啦喎，即係拍完剪完出嚟啊，原來係咁嘅。但係動畫有個好處就係因為佢有 storyboard 同 animatic 部分，而呢個部分我係全程都跟進，即係跟住，所以其實有時個 animatic 或者佢哋畫出嚟個 storyboard，我知道原來你咁樣諗嘅，你個 visual 係咁樣做嘅，我就會喺我劇本嗰度進行修改，咁變咗係一個好有趣、好 dynamic 嘅一個創作咯。我好 enjoy 同 Tommy 一齊做創作嘅，因為佢好 respect 我，都好 respect 佢。可以 cut 咗咯，即係我好中意同 Tommy 創作嗰個位係，都喺呢度就真係唔可以啊，俾佢發現啊，因為俾佢知道咗，佢真係沾沾自喜咁樣。係佢中意同要跟正係嘛？係啊，跟正我係唔中意同佢一齊做。費事咁意外啊！因為係啦，我係覺得好滿足㗎。以今次呢個我創作，因為雖然我改咗好多次，我諗我前後改咗我哋14稿啦，但係其實我14稿 A、B、C、D 咁樣啦，因為我唔想超越14啊。咁但係其實個過程裏邊就係我俾 Tommy 睇一啲嘢，佢又畫一啲嘢俾我。跟住我又再寫一啲嘢俾佢，佢又畫一啲嘢俾我。咁去到我啱啱成型嗰個 script，去到一個位置，我哋都覺得可以做 storyboard。咁每一次嘅 storyboard 我都參與，我都去聽，我都話俾佢聽其實我點解要咁寫？你要知道啦，我係字字珠璣嘅，我寫4個字，佢哋要畫1分鐘嘅。咁所以咧，呢樣嘢我咧需要展述一下俾佢哋聽啦。咁我覺得個過程就係我睇咗佢哋 storyboard，我又會自己改咯。即係原來佢哋個 visual 係咁樣嘅。咁我依邊應該可以點樣寫？我好中意呢種創作嘅過程，係我最滿足感最大嘅一次咯。今次監製完呢套動畫電影啦，有冇啲從中得知覺得點解香港嘅動畫係咁少產量嘅咧？點解咁少人？或者係有啲咩困難？因為本身係咪香港其實冇本土嗰啲內容嘅需求？即係你話日本也好，國內也好，其實佢哋啲電視台都需要啲國產動畫噶嘛。我哋係冇噶嘛，我哋嘅電視台係買動畫翻嚟噶嘛，係咪啊？咁變咗你動畫廊嗰啲啊，以前好係幾廿年前咁樣。香港係嗰個係香港㗎，幾廿年前啊，係。我哋知麥兜係啊，但係即係你變咗你好少本身可以培養一啲動畫公司係一路有一啲內容係需要，即係原創內容係需要嘅。咁變咗你好難，其實你一來你好難揾團隊，二來你好難揾投資方，因為你都冇 track record。咁我希望世外真係可以成為一個 good 嘅 track record，令到更加多動畫公司、動畫團隊係有機會可以說服投資者去投資俾佢哋去試咯。咁係好難嘅，因為你冇啊嘛。咁你係第一個做，咁梗係難㗎。我哋了解下啲業界人士啦。咁難嘅，仲要點入行嘅咧？係啊，阿廖先啦。好緊張，你每次問佢隻眼都擘大。我都係。老師叫人答問題。其實嚴格嚟講咧，我就好似唔算係動畫業嘅人士嚟嘅。咁因為我喺之後會再講啦嚇。Potter 俾個眼神我，唔俾講。場外嘅人。即係我原本咧其實我 in 世外嘅時候咧，就淨係 in 呢個人物設計嘅啫嘛。我本身係讀插畫嘅，即係設計同插畫咁樣啦。咁其實我係冇畫過，我冇製作動畫嘅經驗嘅。咁但係咧
係啦，經歷完世外之後咧，咁我知道咗其實動畫呢個產業嗰個分工係點樣啦，流程咧我了解多咗好多之後咧，我都有喺之後有再嘗試過畫動畫咁樣嘅。我覺得要入呢行嘅話咧，其實都要睇啲天時地利人和咯，即係你要自己有呢個心水做，咁你行咗呢一步啦，然後就會有嘢俾你做咯。好完美喎！就有嘢俾你做。所以你本身擅長係你嘅技能畫嘢。係我係畫插畫嘅。係咪都有啲自己創作嘅？我自己畫插畫嘅話咧，我覺得同細個都有啲關事嘅，即係都可能係因為細個請我入嚟嘅原因啦。咁我 interview 嘅時候係俾咗一啲我個人嘅插畫出去啦。咁但係我個人嘅插畫咧，其實係我嘅創作主要咧係將一啲 spiritual 嘅嘢再用畫面去呈現嘅。然後我覺得世外嘅一啲靈性上面嘅 concept 其實同我係不謀而合咗嘅。咁我就即刻試下碌入去睇下碌唔碌到先，又真係俾我碌到喎咁樣咯。就係因為咁，所以踏上咗呢一行。咁踏上咗動畫呢一行之後咧，不歸路都可以咁講嘅。其實我覺得因為有趣，所以唔想不歸嘅，唔係因為佢係條死路咯。好 positive 啊！今日係好奇怪，其實唔係咁啊，其實真係唔係咁噶。因為做完啦，所以話我 positive 佢啊，唔係我鬼知牙仲喺度啊，仲喺度啊，係啊，做細嘅時候未白。點解咧？我讀書唔叻，又唔中意睇書，又唔中意睇字，跟住咧。我連嗰陣時連大學係咩都唔知，即係我唔知點解要讀書，跟住然後要，好笑。跟住然後發現一樣嘢要揀科，即係你要升大學，我係咪而家都係咁㗎？即係要揀20幾個，然後就揾咁樣。原本諗住讀 fine art 嘅，跟住點樣去考 fine art 咧？哇！嗰啲人好唔啱 feel，即係好串。係咯，即係你好似硬係將你比下去，我係咩啲咁樣，咁我又畫咗一撇屎咁樣冇入到咁樣，咁跟住咧臨尾佢仲俾多一次你排嘅，咁我就發現咧 City 有一科咧係唔使考試嘅，係唔使寫文嘅，咁我就將阿蘇擺咗喺第3位，前面嗰個就係 City 嘅BA， 跟住好似唔記得咗啦。第3就係阿蘇啦，咁跟住然後我就入咗阿蘇啦，咁我就讀咗 Creative Media 啦。咁跟住咧就機緣巧合就識咗 Tommy 啦。咁嗰陣時就我仲記得係成暑假無端喺街咁樣無端 Tommy 撥個輪嚟話我要做 FYP， 你要得唔得閒？我因為我阿蘇我要讀多佢1年嘅，即係我同佢同年，但係我要讀4年，佢要讀3年，咁佢就早過我畢業，咁佢就。唔知點解佢見到我咁樣，跟住然後就咁我就幫佢手畫FIP 啦，咁都係畫得好差。而家你如果開翻出嚟嗰個好醜樣嗰個咧，就係我畫㗎啦咁樣。你哋可以睇逆石潭喺YouTube 你都可以睇到。定 Vimeo 逆石頭。逆石潭。逆石潭。逆咧就係逆半逆個逆啦，石頭嘅石啦，潭咧就係奇談個談。哦，係啦，逆石潭。係啦，我就冇睇過有任何一個 shot 係好醜樣。係啊，真係有啊！嗰個人佢有嘅，佢執着嘅。佢行下扁咗，嗰個結喺度。嗰個扁咗嗰個就我做。咁跟住咧，然後就畢業啦。咁跟住我係好怪嘅我嘅人，我冇乜動力咁樣嘅。跟住佢哋又揾我翻工咁，跟住就做咗好多其他 project 咯。即係跟住佢哋又揾我，佢哋去台灣做動畫，我又去咗啦。咁跟住然後就去到做世外之前咧，咁我屋企有啲嘢我直情消失咗喺生產業呢個，即係我失業咗，我直情消失咗喺世界度嘅。咁跟住佢就有一日話：我終於開電影啦，一定要揾你咁樣。咁我就嗰陣時好笑嘅喎，我係諗住轉行，因為辛苦啊嘛，始終動畫，跟住又見工，跟住我見工我搭車嗰日，跟住收到 Tommy 嘅電話，咁跟住就瀨嘢啦，因為咁啱翻，跟住我話我照翻我呢份工試下先啦，咁樣，因為同最終即係要試下翻嚟啲樣，跟住點知越翻越唔掂，跟住然後又心內亂，好似好中意做動畫咁，跟住就冇再做嗰份工，就入咗呢個拆船。
辣咁樣落。完咗呢套會唔會落船啊？我本嚟話諗住唞下先嘅，但係佢哋就會不斷揾我咯。我而家又瀨嘢，又有啲新 project 啦。係啊，就係咁。其實享受嘅，享受嘅，都係只不過辛苦。抖 M 底咯，你係好中意畫，但係你又好唔即係個過程係好唔開心啊，跟住又好辛苦，但係你又中意，跟住好有一個內心嘅鬥爭成件事好真實啊！好真實啊！冇假過 ，sorry。想問邊一下你會係最有滿足感㗎？output 出嚟先啦，定係過程中都有一下？我都有諗過，一路即係咁多年嚟，我諗過我其實係中意幫佢哋做嘢咯，即係幫另外一個，即係你叫我做咧，我嗰陣時 FIP 係炒粉，我唔中意做自己嘢，我幫你做你啲嘢，咁我就會大動力啲，同埋我覺得啊係喎，我有用過喎咁樣咯。哦，所以我哋 channel 都有啲 animation 嘅，睇下你可唔可以？即係邀請佢去幫一幫啊！我啲好渣㗎，我啲係呢度拼下嗰度拼下。我驚你下年都出唔到。你啊，你做攰咗啦！我哋話可以 Carol 可以幫手哦，即係幫人嗰下係最係咯，即係好最似後嚟而家都覺得，即係你唔一定要做主角噶嘛，你做其中一個好細嘅齒輪，但係你一個細嘅齒輪就可以幫到其他，推動一個好嘅作品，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感覺嚟。但係都唔細喎，都即係動畫導演，你都係 in charge 咗好多嘢。你粒齒輪幾大喎？我冇做過㗎，即係我係冇即係冇試 senior，過我曾經我從來都冇 senior 過，我就直接調咗去做，所以一開始係好痛苦，因為我講嘢又太直啦，跟住同人相處唔係好好，所以一開始你點樣同佢哋其他同事溝通啊？又有啲人叫做跟住你嗰下係好辛苦嘅，即係而家已經係 version 2咁樣，即係舊嗰個好原本嗰個係要你被逼係殺咗佢咯，因為你 keep 住嗰啲嘢咧，你就會個人情緒崩壞。即係我都即係又唔係咁慘嘅，即係但係即係每個人都好痛苦，咁我都痛苦咗咯咁咯。哦，唔係，但係我覺得你係有啲冷面笑匠 feel 嘅，即係我覺得佢哋同你做嘢係覺得好玩，係咪㗎？係真係。咁個料咧有冇即係頭先入行本身係插畫先啦，而家去到而家啦，邊一下係滿足嘅咧？乜嘢會係滿足到？我啱啱講到咧話我離開咗世外之後就有嘗試畫動畫啦。咁我最近覺得最滿足嘅嘢就係同 Porter 一齊畫咗Percy 個動畫 MV。咁我覺得即係我第一次擔任做 key animator，我會好似可以 feel 到一個製作嚟講咧，其實要揾到一班夾到嘅人，要啲運氣嘅，我覺得。咁我好開心可以即係同佢哋一齊做到一個動畫出嚟咯。即係我經歷完世外之後，我嘗試去感受到做動畫嘅嗰個喜悅。有啲本身個人興趣嘅問題嘅，想問即係你哋做動畫咧，有冇其實本身中意睇啲咩類型嘅動漫嘅？有冇喺動漫界度攞下啲靈感，或者有冇啲偶像？我有啊，係唔係佢你咪唔係你話你有？我見佢哋要諗啊嘛，所以我想講一講俾你 dead air。你講啊，唔係交翻俾佢哋講。叫你講又唔講。我咧就唔係好叻記人名嘅，咁所以就冇話邊個嘅。咁但係其實知係咪叫職業病咧？即係你其實乜都睇嘅。不過我就最近就甩咗潮流，因為做西外嘅時候係為咗唔好頭先講嗰啲痛苦啦，咁就冇再睇任何動畫㗎啦。如果唔係就會崩解㗎啦個人，咁所以就而家興咩都唔知嘅，我就仍然喺00年代嗰度生存緊咁樣咯，係咯。嗰陣時睇完好 bling 嘅會係鋼鍊嗰個劇場版，
有個女仔嗰個咧，我唔記得名，即係有個女仔佢有個歌嗰個咧，個風格唔同，間公司叫 Bones 嗰個咧。我冇睇劇場。不過佢 TV 都係 Bones 畫嘅，總之有個劇場版係佢嗰啲動作係好特別。嗰套如果你得閒睇都幾好，即係你會揾翻啲 bling 啦，即係。唔知咩，唔知溝通唔到啦。最觸動嘅地方，你最會留意嗰個。不過最近有睇，即係我開始復康啦，叫做係啊復康翻啦。好慘啊！我有睇鬼滅嘅，佢都有嗰種，即係你睇完你係覺得生活好有希望，你覺得你係 feel 到自己係活着嘅，然後每一下都係令到你覺得。原來係睇到係好開心嗰啲嘢係鬼滅係有，即係我停嘅時候就係呢啲嘢慢慢消耗緊、消失咗，跟住而家啟動翻，希望可以睇翻啲，係啊，睇翻嗰啲光明翻呢個世界，係咯，睇翻啲新作應該都唔錯。有冇咩介紹？我哋前排做咗一集 podcast 就係睇嗰套動畫叫音樂。即係搖滾吧，中意樂團嗰個好正，係提琴嗰個，定小提琴我唔記得咗。唔係佢三個爛仔有個光頭嘅，係唔係樂器？跟住佢吹牧童笛嘅，彈吉他，係咯，有吉他咁唔係。佢又係手畫嘅喎，佢逐格手畫嘅嘛。佢拍咗先嘅，係真係拍咗先，然後逐格手畫。好有趣啊！呢套電影。嗰個邊度有得睇？就明啦。途徑就好多嘅，自己就自己揾下啦。有本書喺度。好啊。阿廖有冇咩作品，或者你中意睇邊類？我要自首一下，就係我知啦。解釋啊，你中意睇世外？睇好多次。我咧其實做世外之前咧係唔係好留意，即係睇好多動畫嘅，每個禮拜都追嗰啲嚟嘅。咁但係我最近已經係我呢幾年已經係半畢業嘅狀態啦。咁然後做世外之前咧，我係齋睇，然後唔睇作畫嘅。我純粹當電視劇咁睇咯，只係甚至係唔留意嗰啲演員嘅做戲做成點嘅。我齋睇嘅啫，真係做咗世外之後咧，就留意多咗好多作畫方面嘅嘢啦。咁雖然咧我都係冇翻去繼續 keep 住追新番嘅狀態啦，但係我有陣時食飯嘅時候，除咗睇格物之外，都會開啲係喎，好勁喎！除咗格物之外咧，都仲會即係打開啲睇下有啲咩更新咗咁樣咯。咁最近睇緊《怪獸8號》，係啦咁。啱啱出咗新，係啊！我覺得佢 OPED 好好聽，今日晏晝都睇咗集。即係做咗世外之後，明多少少個工業，你一再睇翻啲動畫。係啊，我會睇 credit 先咯。我會睇 credit 最尾嗰度先。係啊，我唔會 skip 咯依家。咁成個作畫咧，你會留意啲咩㗎？見到某啲畫面就話：哇！畫死人啊咁樣咯，我講呢句啦。咁其實係讚歎嘅意思，因為佢真係做得好好啦，而且個工序有幾麻煩嘅時候，就會好佩服佢哋咯，同埋冚又冚得好靚啦，有陣時啲光嗰啲係。點解頭先想問你哋中意睇咩作品嘅？就係我想帶落去就係自己創作上有冇啲位係你膽嚟嘅，一定要嗰個位做到咁。例如係可能啦，我舉例可能係 storytelling 上，我覺得做動畫一定要係呢個又有，或者唔係嘅，純粹我就係要純正嘅打鬥或者動作嘅演繹，即係要華麗。即係呢啲，即係你哋 focus 喺邊個位嘅咧？我會 focus 當然係講古仔啦。譬如話，我覺得最近睇《Dan Die Dan》，我係覺得好震撼嘅，因為我好中意啲好瘋狂同埋好離譜嘅故事嘅。即係我覺得佢好離譜，同埋真係你夠俾你講得到嘅喎。即係嗰種感覺，我覺得係好值得表揚嘅。因為其實咁樣寫係好離譜同好危險，即係你好難拉翻嚟。咁但係佢又做到，咁我係好欣賞呢一種古仔咯。咁我自己會好崇拜金敏導演嘅，因為我覺得佢嘅電影個深度。即係佢個面嗰陣好似好商業，但係其實佢講嘅嘢個深度係好
好 complicated 嘅嗰樣嘢，而我覺得係我係好耐都係纏繞住我一個諗千年女優啊，即係嗰種講人性，即係嗰種人嗰個面對嗰種咁樣嘅咁多嘅 threats， 其實係好容易，你會覺得哇，動畫係真係可以做到呢一種跨越咗你去比對現實裏邊咁樣得唔得啊？但係佢真係完全將你送咗去一個咁樣嘅世界裏邊。我覺得金敏導演對我嚟講太重要。即係我諗對我嚟講就係當我寫古仔嘅時候，我都希望能夠唔係淨係講個古仔，而係真係 deliver 到一個好深層，即係俾人有思考空間嘅可能性。即係希望我可以有一日做到，而希望佢喺世外嘅時候可以睇到啦，因為佢應該仲喺世外，佢可能仲畫緊畫咧，係咪？但係金敏喺香港又即係唔算最 popular， 我諗係因為佢都係年青人嗰輩會比較多留意咯。係啊，冇錯冇錯。但係我覺得佢嗰啲片好值得重播㗎。係，即係佢應該係要復修，又再復修，跟住再上。我覺得應該要再多啲人知道，曾經呢個世界有一個咁離譜嘅導演咯。即係我覺得佢係好離譜嘅，即係好多 presentation， 譬如話隻手點樣潛摸入去一個人嘅皮膚底下，我覺得點諗到啊？即係寫都唔夠膽寫，啲點諗到可以咁樣畫，咁樣去 present 嗰一種情感咯。咁我覺得佢應該要再做好多次嘅呢種。再上畫復修版咁樣係幾復修嘅，係冇錯，好多香港人淨係識金敏詞嘅啫。係冇錯冇錯。我唔識喎，但係邊個嚟㗎？面詞，要轉每好考。我都係中意文故事多啲咯，文本多啲。我覺得係即係你要有一套動畫之前，你要有個劇本先咯。佢先係可以令呢件事發生嘅一個核心，我覺得係咁樣。至於可能你用咩途徑，動畫又好啦，插畫又好啦，電影又好啦，用咩途徑去發展佢咧，有佢嘅命數咯會話。咁但係文本，我覺得係好緊要嘅一樣嘢嚟嘅。我喺度諗故事係當然大家係中意嘅，不過我偏見啦嚇。近排睇嗰啲咧，我就覺得。即係我復健嘅途中，我睇嗰啲咧，都好似大家已經開始個故事唔係咁唔夠細緻，即係嗰啲人物嘅情感好，即係雖然鬼滅係值得稱讚嘅，但係鬼滅都同時好表面咁樣。啊巨人又好正啦，係咪？即係如果你有睇過巨人嘅話，咁樣即係巨人嗰種心咁 deep 會好似之前頭先講鋼鍊嗰啲咁一個咁厚嘅一個故事係而家係少咗嘅。我覺得個動作咧，我係比較中意啲細微啲嘅動作嗰啲嘅，即係譬如拖下隻手係已經好有感覺。咁但係你故事你文本寫成點，配音員幾努力都好，你最後係睇嗰刻噶嘛。咁你譬如拖一個手，你人拍好容易有，但係你畫其實唔係就咁。即係你唔會拍咗跟住印住畫係出唔翻嚟嘅，嗰個味反而係要俾多幾層力先至可以出到嗰個味。咁所以嗰個如果我係好中意睇嗰啲好微細嘅一啲 acting 嘅一啲作品咯。之前前幾日我先睇Look Back 即係前幾日就我先睇翻，跟住就覺得佢拖手嗰度真係畫得好細緻。雖然佢重複咗用咗4次定係3次到啦咁但係。嗰種佢哋兩個嗰個關係其實就係靠唔係靠對白啊，你嗰啲分鏡點樣都好啦，但係嗰刻嗰個情感喺嗰2-3個鏡頭係特別深㗎啦，咁所以動作嗰種細膩係喺動畫嚟講係好重要咯，我覺得。我哋有嗰個拖手。收埋嘅，因為我本人都好中意藤本樹啲作品，尤其是係 Look Back， 我係勁中意，即係我都係中意嗰種用鏡頭畫面去交代個故仔，即係唔需要咁多對白去講個故事出嚟，係動畫或者電影應該有嘅要做嘅 elements 咯。咁另外我想問下咧，香港人咧係比較奄尖啲㗎嘛？咁或者香港市場咁細咧，你覺得係有啲咩係可以幫到動畫呢一行㗎？即係 for
令到啲香港人多啲去睇動畫咁樣？即係 even 可能上咗年紀啊，都會有興趣睇咁樣，或者係佢欠缺啲咩咧？香港呢個市場比較學術性啲嘅呢個問題。其實而家都多咗好多廣告用動畫噶啦嘛，譬如有個銀行嗰個啦，跟住係咪啊？麥當勞都好似係咪啊？麥當勞定咩？定 Pizza Hut 啊嘛，好似係咪啊？好多 MV 都係用。係啦，就係我覺得可能我又會亂講嘢喎，但係就係想講。唔係，我覺得喺廣告入係 OK，即係你細個你開電視好多都係人噶嘛，而家你開電視多咗，但係我唔係講緊嗰啲graphic 嗰啲喎，graphic 嗰啲不嬲都有噶嘛，但係而家有啲多就真係有個 character 喐嗰啲係多咗嘅，係慢慢深入個市場，我覺得係有咯。但係同時香港有個困難就係大家要快同平，咁呢樣嘢就係同動畫反方向走嘅嘢，咁永遠動畫都係貴同耐嘅嘢嚟嘅，咁就比較困難咯。即係但係我其實唔識嗰啲錢銀嗰啲，我唔識嘅，即係我都係隨波逐流嘅啫。咁所以就，但係我估其中一個最大嘅困難係呢一樣咯。咁就譬如好似即係雖然香港有動畫支援計劃啦，咁但係我好離遠咁觀望緊，因為我真係隨波逐流嘅狀態，我唔係好踩得咁入嘅啫，咁樣唔識好多人嘅我都咁，但係個感覺就係佢可以開到一間新嘅動畫公司，佢可以靠動畫支援做到一個作品，咁但係冇人會繼續去投資，即係冇投資者投資啦，嗰啲人亦都因為生活，最後就要選擇去做一啲平嘅作，唔做呢啲 craftsmanship 嘅嘢咯，咁就最後就慢慢變成習慣，就 lost 咗嗰個熱情，或者好似我本來要行嗰條路就係因為辛苦同埋屋企有需要，咁我就要轉行啦咁樣，咁就有好多好似微小嘅煙花放咗，但係就係 boom 咁樣，跟住就唔係好多關注，細細地放一個，跟住就冇咗咁樣咯，咁就係我覺得係暫時嘅困難喺度，可能大家俾多啲。即係有細嘅作品，雖然唔係好好睇咁，但係都唔一定咁快批判。即係呢個係我細外做完嘅嘢之後學翻嚟嘅。即係我做完細外臨尾4月嗰陣時係個人都好差，但係我後嚟同 Tommy 佢哋去過，我哋去咗法國啊嘛。跟住經歷咗之後，我其實發現有一樣好重要嘅嘢係我哋唔好否定佢嘅努力咯。即係佢做咗出嚟呢樣嘢係要值得讚賞，佢 quality 未夠，世外都係，但係起碼佢哋完成咗，比起冇係已經好大嘅 achievement。而家網上嗰啲氣氛都好似好差啦，但我又冇 flash， 我唔知，但係聽翻嚟好似好差啦咁樣就。你未睇或者你可能對嗰樣一知半解，但係就唔好純粹覺得唔靚啊，香港啫嘛，唔係日本唔係成咁，唔好撇開咗呢樣嘢。你首先當佢一個獨立嘅作品。欣賞咗先，跟住再睇下值唔值得支持，我唔知講咩。叫到你個條火啊！你條火仲喺。係咯係咯。我諗喺香港，如果想多啲人習慣睇香港嘅動畫咧，首唔先真係喺我角度就係電視台一定要有一個時段係一定要播香港動畫。你有呢個需求，就會有 studio 開始做原創嘅 character， 佢哋就會可以慢慢將佢哋嘅 character， 佢哋嘅故仔有機會去變成香港人生活嘅一部分。因為你話喺網上邊，除非網上邊真係有一個 Netflix， 即係香港嘅 Netflix 可以供到呢一種好受歡迎慣性收視嘅一個方法。Otherwise 其實你好難養到一啲人，因為日本動畫太犀利啦，有咁多內容，點解我要睇？但係你要有一個平台去等人哋好容易 access 到香港人做嘅動畫啊嘛。咁喺我心目中，梗係要電視台做啦呢啲嘢。點解你哋播動畫片嘅時候唔考慮一定要有香港動畫，一日1個鐘頭？咁你自然就會有人做到咯，咁你自然就會有啲另外嘅麥兜出嚟，另外嘅世外出嚟啦，另外嘅小鬼嘅 character，咁你慢慢有啲 character 係真係喺咁多可能性裏邊跑出，咁嗰個 character 咪會成為你香港嘅
動畫 icon 咯。嗯，即係我覺得真係靠自己唔係唔得，但係你真係要好勁同埋好有運氣。咁我會覺得如果可以有呢啲 support 係最好喎，因為你始終成個行業即係好似 Carol 咁講係啱嘅，因為其實好多 animation artist 咧，佢係冇嘢做，得閒有一餐，冇得閒冇一餐，咁人人都要揾食，咁慢慢佢就唔記得咗畫畫㗎咯。有啲好叻嘅畫畫嘅畫師就咁樣冇咗，咁所以我會覺得要有嗰個產業嘅可能性先，個可能性要有一個需求，有個需求先有個產業嘅 build up 啊嘛。咁你個產業可以 build up 到幾快同埋幾大，就靠我哋嗰啲 talent 有幾叻咯。咁但係如果你連依個需求都冇嘅話，你點樣去做一個產業啊？你冇可能你做 YouTube 去做 YouTube 會做咗一個產業出嚟，冇可能。咁所以我會比較係想依啲嘅可能性出現。我啱啱一路講喺度諗咧，即係好自然會對比日本啊。即係你講緊動畫呢樣嘢，我喺度諗會唔會其實香港，我問題拋出嚟，大家可以傾傾，會唔會就係香港就係個漫畫產業本身少咗啊？即係以前可能個年代勁啲，即係古惑仔啊嗰啲我想講龍虎門啊，龍虎門啊，係啊，即係而日本就 keep 住個漫畫枕住有，所以頭先講緊就係。好似枕住有劇本㗎嘛，即係個故事嘅 storytelling keep 住又係咁有漫畫，你動畫基本上就，咦呢個幾好睇喎，動畫化，誒呢個過癮喎，呢個 story 幾好喎，動畫化，即係佢唔憂冇劇本啊，但係好似放喺香港睇，好似我要整啲咩出嚟整動畫咧，我要專登去諗一件事出嚟去整，好似嗰件事會立落啲或者再要多啲時間。即係佢喺邊度揾咧？環環相扣，但係你睇翻好似近時嗰種港漫咧，其實佢好難成為動畫嘅，因為佢個畫法本身，如果變咗動畫係畫死人嘅，因為佢嗰個 detail 太誇張，即係佢哋每一頁都係一個好有型嘅男人，嗰個頭髮係咁樣。你變咗動畫係 Carol 應該係望到話唔會畫㗎啦，咁樣咯，佢會直接打咩咗你咯，完全。即係佢唔係一個好，佢嘅衍生出嚟，佢唔係咁適合嗰個港漫嘅 style 係好難。即係如果你講緊嗰一種啊，即係中華英雄啊、龍虎門啊，呢啲係好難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日本嘅漫畫佢裏邊嗰個畫法其實係可能比較有一啲啦，可能會比較適合變成動畫咯。咁香港其實都有，但係咧佢始終唔成氣候咯。香港人太中意睇日本漫畫，係咪啊？我唔知啊，即係因為漫畫一個 market 我唔識啊，即係我覺得。係咪真係太誇張？即係佢多琳琅滿目得嚟，又好爆、好有型咁。即係你嗌人哋特登睇香港本土嘅漫畫，我唔係好 sure 呢件事。可能要學韓國咁樣咯，整個平台俾佢掉啲自己創作嘅漫畫出嚟，網漫啊嘛啲韓國。甚至乎其實近地台灣都做緊呢樣嘢。好耐之前，都已經有網漫啦，即係大家 upload 上去，直情有套我係追睇嘅喎，即係我會同我睇緊嘅日本漫畫係並列喎，即係所以佢做個平台好緊要，都係講打籃球嗰套，台灣嗰套。因為你始終個平台咧，你要運營個平台要好多錢啦，要好多 support 啦，因為你要繼續落去啊嘛，即係唔係話你有個 content 大家 upload 上嚟就得，其實你個背後要好多人運作。即係如果嗰度究竟係咩人會願意去做依個平台出嚟咧？咁有愛嘅人，有愛嘅人啦，或者前世真係欠咗漫畫同埋動畫嘅人啦，係啊，所以今世要還翻啦，係好明顯。咁即係究竟點樣運作，我係諗唔到，其實真係唔知道。我有另一個角度嘅諗法，不過有啲可能雞先蛋先咁樣咯。就算我覺得香港唔係缺漫畫題材，唔係缺劇本，從來呢啲，譬如你哋頭先有講台灣，你有冇曾經喺電視睇過一個係台灣做嘅教天氣地
地質嘅5分鐘動畫咁樣，你哋冇睇過香港電視播過，但係台灣整咁，所以其實天文台都有少少動畫嘅，咁但係即係香港天文台啦，咁嗰個就係台灣嗰個就係有個執事咁樣嘅，講天氣地質嗰啲嘅，咁所以從來都唔係題材同咩，係你有冇一堆人去做呢樣嘢，但係我覺得係香港冇咁嘅資源去做多過係有冇故事去 develop 嗰個感覺強啲咯。就算你有，但係可能佢就又係好似頭先咁，佢做完一個啦，咁但係佢冇下一個去繼續佢嘅生活。咁就算你今次有一個好好嘅故事，做咗一輯，咁播完之後，咁佢食咩？佢都係冇，佢都係完。咁所以唔係淨係單純題材或者故事咁，而係根本我哋呢一行係你可以即係好似我點樣做，我冇一個先嘢，但係我從來都唔知點樣去 lead 一班人，我就直接夾硬嚟啦。咁但係然後後面嗰啲其實好多都係可能啱啱畢業啊，做過啲少少嘅作品，跟住佢哋好缺乏知識，好缺乏功力。咁但係我哋世外又冇咁嘅資源去 train 佢，即係我都好想慢慢 train 佢，等俾好多時間佢去長大。即係就算佢係一個好好嘅種子，咁但係我冇辦法即係一邊邊咁打落去，因為佢唔交佢唔改，我就玩完，咁 Poly 就玩完咁樣噶啦嘛。即係就係不斷喺呢一個 loop 度咯，咁所以佢就會晦氣、好失望，覺得難得我入咗嚟，但係點解你哋咁 harsh 嘅，同埋我冇得。我做親嘅可能點解都係呢啲垃圾 shot 咁樣，點解我冇地方去上舞台？咁佢就會好快離開咯。佢會覺得呢度冇我嘅機會咯。咁樣咁呢一個循環係我好想後面嘅人可以有方法打破咯，就唔係純粹。唔係純粹，你講到想喊點樣？唔係，我有啲淡，即係唔係純粹話有題材就可以解決到咯，可能複雜好多。即係個架構，成個職業行業嘅架構，本來就唔存在啦。係真係要有人好大力咁樣推先得嘅，就好似 Poly 咁講，應該要係可能電視台特登做一個可能動畫嘅節目去畀香港人睇啦，咁然後先至可以由我哋呢一代再培養，唔知會唔會太遲啦？但係我哋可以由下一代開始培養佢哋睇翻香港嘅嘢嘅意識咯。咁樣如果唔係因為其實日本嘅動畫都真係太容易可以睇到啦。咁好容易即係我細個都係睇動畫，日本動畫大咁樣。好容易就已經先入為主咗，覺得日本動畫先至係可能值得睇嘅動畫，或者一聽到個名就已經聞風而至咁樣。好似當時呢個你唔知你覺唔覺得咧？最近多咗好多以前唔睇動畫嘅人咧，去咗睇動畫。係啊，即係尤其好似係《進擊的巨人》之後，係啊，跟住同埋《鬼滅之刃》，《鬼滅之刃》喺度高峰咯。咁我覺得可能真係要首先有一個好大力嘅推手，可以俾到資金香港去發展啦。呢個行業啦，咁有錢有咁大力嘅人咧，我覺得除咗政府之外咧，都唔知邊個可以做到啦。咁就係前世欠咗漫畫動畫嘅人，係就係即係啦。我希望有個咁大力嘅人喺度啦，然後就做一啲同本土有關嘅動畫啦，然後培養翻大家嘅意識啦，係咯，同埋希望香港人可以俾多少少支持咯。收到彈咗先，收到你 AI 咧，咪好快嘅發展得。其實你哋點睇嘅咧？即係梗係好有幫到手啊，定係好似係有少少令到呢行或者其實我哋都係，即係影片都係嘅，即係你撳個掣就 generate 到出嚟咁樣，咁係一個幫助定係點樣？定係雙面人？少一啲原創性會唔會覺得？但係對你哋嚟講係咪方便咗？即係就喺做 content 嗰方面。其實如果我哋 YouTube 嚟講，我覺得對我哋冇乜影響，因為佢睇嘅係一個人嗰個 branding 或者 character，係啊。但係反而如果可能我當我做廣告咁樣，咁就真係好大影響咯。即係個客戶自己識 gen 出嚟咁。撳個掣就係啦，咁就唔使你拍啦，咁樣咯。對我嚟講，即係以一個 producer 嘅角度咧，
AI 係好幫到手嘅。點解咧？因為其實成個動畫電影咧，其中一個好費人力、物力同時間同埋溝通成本嘅就係最尾嘅 in between 同埋 colouring 啊。即係 in between 就真係有少少似工廠式嘅將已經做好嘅 key animation 連埋一齊，個一格一格。咁嗰度咧係冇乜原創性嘅，亦都係一個比較沉悶嘅工作。colouring 一樣咯，就上色一樣。咁其實咧，呢一個部分喺成套電影裏邊都佔幾多嘅預算，同埋亦都揾唔到咁多人喺香港揾唔到咁多人願意咁樣做。咁我哋其實都係喺菲律賓有團隊幫我哋做啊。咁你都諗到點解會去菲律賓？因為個 living standard 低啲，佢哋願意嗰個成本可以壓得低少少，而且但係佢要嗰個時間同埋嗰個心力，即係如果你一陣間可以聽阿 Carol 有幾咁嬲佢哋畫出嚟都歪晒嗰啲，你呢個係小妹嚟嘅咩？咁樣佢即嘅類似啦。咁你會知道即係嗰個來回啊，個時間，即係其實係好費時失事嘅。咁但係如果 AI 如果佢哋能夠做到呢一 part，根本人類就不想去 pick up 嘅工作咧，其實對我嚟講亦都係輕咗好多，因為少咗好多啲來回嘅爭拗啦，亦都會平咗啦 AI。第三咧就係喺成個製作流程裏邊咧，我哋少咗一 part 係需要好多嘅 argument 咯。咁如果你問我，我覺得 AI 喺呢一個部分係會幫到我去及後即係之後嘅製作上邊嘅 budgeting 啊、scheduling 啊，我都會有一啲更加好嘅把握。我嘅話咧，其實我唔反對用 AI 係我唔反對用 AI。同埋世外人物設計嘅時候咧，即係我仲有一個art director 叫Step 啦，咁佢都有 lead 住我去做設計嘅。咁咧佢有陣時咧都會 generate 一啲 AI 圖出嚟，話會唔會有呢個 feel 會好啲？即係或者攞嗰張圖裏邊某一啲元素出嚟再 develop。咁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工具嚟嘅，我覺得。咁但係我覺得佢唔影響我繼續創作嘅原因係，我係因為我相信人咯。我相信睇嘅觀眾係佢對一啲投放感情落去作品嘅嗰個感覺係佢哋會 feel 到㗎嘛。即係佢哋如果我相信睇嘅觀眾係對於感覺上係有追求嘅話，佢哋係會主動去 support 返一啲手繪嘅東西，同埋真係真人創作嘅東西多過去，即係其實唔係一定要揀一個立場去支持去揀嘅。咁但係如果一個 AI 同埋一個全手繪嘅動畫，我相信係會依然有人去欣賞全手繪嘅動畫多啲咯。我唯有信咯，就真係注入咗念入去，係啊。注入咗念。我明啊，唔係即係就係 look back 咁樣咯。我之前又係睇嗰條 reels 啲咧，就喺度講 AI 同埋自己畫嘅分別咁樣，然後即係下邊嗰個就係其中一個節錄就係 look back，主角喺個田間嗰度跑步咁樣，即係佢嘅舞姿啊，佢嘅擺動啊係好有感覺。 AI 係暫時做唔到咯，係啊，即係你 feel 到係一個畫家或者係 animator 活生生咁樣去。但係你不斷咁撈上去，有一日就會做到，因為佢都係靠抄你㗎嘛。係啊，而家做唔到係因為冇啊。所以要科普埋其實動畫背後究竟係隱藏咗啲乜嘢咯？咁 AI 只係一個掣，即係你打啲 keywords 跟住撳出嚟佢就 generate 到啦。佢好薄弱嘅嗰樣嘢，但係全手繪嘅動畫可能係成 team 人你睇唔到嘅人喺度做。即係 AI 嘅片咧 credit 冇嘢嘅，但係全手繪 credit 就好長，然後你會見到好多人嘅心血凝結成一嚿嘢，我覺得係有溫度感情好多。聽完啦，我對 Poly 關於 AI 做 in between 咧，我係反對嘅，因為本身做 in between 咧係有佢嘅專業嘅，只不過我哋喺菲律賓遇到嘅嗰班同事咧，佢哋缺乏嗰個 training 咧，所以冇咗正常 in between 有嘅專業，所以帶嚟好多麻煩。本來咧動畫師同 in between 係有各自嘅 focus 嘅地方嘅，咁因為佢哋somehow係有缺陷啦，唔完美啦，咁令到我哋功夫係多咗嘅，但係佢哋唔係
眯埋對眼畫嘅，係都要有好多努力嘅。咁所以 in between 咧唔係垃圾嘅工作嚟嘅，有顏色都係嘅，佢哋都係有自己嘅專業嘅，甚至係點樣可以令到唔會填漏啦、填出界啦。當然而家有一啲工廠 auntie 係咁樣係幫做緊呢啲嘢嘅喺大陸咁樣，因為我係由底嗰度開始做起，我覺得佢哋係有佢哋嘅專業喺度嘅，咁所以 AI 可唔可以代替呢兩個咧？我係反對嘅，因為做出嚟嘅嘢的確係唔同，就好似你頭先講個 look back 嗰個，雖然我冇睇過啦，咁但係我相信其實佢唔係淨係動畫師，佢都有經過 in between 呢個過程嘅，咁唔係淨係動畫師畫完就得，都要有人清稿、有人上色、有人做嗰個 finalize 嗰個工作咧，邊度係乜嘢顏色啊？會唔會畫咗條線出咗界啊？咁但係 look back 有另外一個處理嘅，佢哋係好重要嘅，咁所以我係覺得嗰啲都唔值得去睇。其實 AI 最大影響咧係唔關創作者事，係影響緊觀眾嘅口味。譬如前嗰排，而家係咪都係㗎？咪好興 Gen 個 figure 出嚟嘅，嗰個係一個而家都係係咪啊？嗰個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即係對於我點樣睇呢個世界係，因為開始訓練緊樓下嗰個阿姨都覺得我都可以 Gen figure，但係佢 Gen 出嚟其實佢哋嘅 result 係差唔多，即係慢慢會冇咗特色，同埋民眾嗰個對於一個咩叫藝術嗰個要求同埋眼光會不斷平咗，即係關於一個文化修養嘅一個訓練。即係如果我都唔係一個文化人啦嚇，我唔睇書嘅，我係一粒字都唔識嘅。但係你唔會覺得以前我唔係要咁樣去講以前，但係好似以前啲人嗰啲文化，我已經唔係，我流失咗，因為我背唔到任何一條詩句，乜嘢都唔識，就係因為冇繼續嗰個要求，對於民眾嗰個要求，當然同階級有關啦。即係以前階級高啲，你就有咁嘅機會接觸藝術同埋啲得閒去做呢啲嘢啦，係咪？你窮你就返工啦，你睇咩書啫？係啊咁樣。咁但係你慢慢你會發現，再遲啲佢哋根本覺得冇所謂啦，咪又係咁嘅樣，即係都係差唔多都係嗰個樣啫嘛。佢唔會再，佢覺得呢樣嘢唔會再有特別啦。佢唔會再要求畫靚啲定唔畫靚啲，佢只會覺得都係嗰個樣，唔追求好睇嘅嘢咯。即係遲啲可能 AI gen 故仔，啲故仔都係咁，或者嗰啲咩短劇咧，咪突然之間咩總裁突然間出嚟嗰啲，全部都係咁噶嘛。聲效劇，即係嗰啲抖音嗰啲啊。係咪啊？我係人哋話俾我聽係咁啊，但係佢哋會慢慢慣咗呢個模式，佢覺得呢個係理所當然，咁佢就唔會再去追求一啲特別或者唔同嘅嘢咯。咁你個世界就會扁平好悶，咁就冇咗創作。你點創作都好，你始終都要食飯噶嘛。咁你慢慢又係會被訓練，即係反而係因為需求嘅影響，然後影響生產咯，而唔係因為生產導入咗 AI 而令到咩？係因為佢哋都用到，而慢慢咁樣冚過嚟我哋呢邊，咁我哋就慢慢會，或者係新學嘅一啲小朋友就會咁樣以為咁樣就得咗，咁就流失咗呢啲一啲好重要嘅嘢咯。少啲獨特性係嘛？係啊，真係我覺得好啱啊！嗰個鍛鍊啊，即係點樣？即係大家覺得我撳個掣，幾得意啊！即係連我媽咪都可以做嗰個咩宮崎駿嗰個 style，佢 send 俾我仲話：喂，睇下好簡單啫！我心諗你知唔知道我做咗幾辛苦啊，大佬！我哋 jam 埋套戲出嚟啦！我真係好想練死佢啊！佢唔會聽嘅呢個節目，所以 OK。即係你明唔明？即係有時你會覺得啲人覺得啲嘢太 easy，佢哋就會咁。我諗將來嘅創作者更加難去得到應得到嘅 respect 啦，同埋嗰個 reward 會好難去計算，因為大家覺得咁容易咁點解你要收咁多錢？即係或者點解你唔可以做得快啲啊，或者做簡單啲？其實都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就係全民嗰個要求對藝術上邊嘅要求或者個品味。我應該可以講到品味呢個詞語。一直以嚟都係咁嘅，其實呢個情況。
而家我諗好嚴重，更加越嚟越嚴重。即係如果你睇佢哋而家嗰啲短劇係會先1分鐘啊，1分鐘嘅短劇能夠講到分開100集咁樣噶嘛，係啊，即係咁啊拍套戲咁樣。你會覺得點解要睇呢啲嘢？喺我心目中，但係唔係㗎，好多人睇㗎。人哋做到上市㗎，即係嗰啲公司係做到上市㗎。即係你覺得啊，咁我咁辛苦做咩啊？我改幾廿稿，我嚟做咩啊？即係原來人哋咁樣1分鐘，總之有個靚仔攬住個女孩子，有一種好似好熱烈嘅感覺就完。咁我又得咗咁。你係會 question 你而家做緊嘅嘢值唔值得？有冇人 respect 㗎咧？其實咁即係我覺得而家只係開始喎。即係我覺得 coming 嘅創作者點樣可以即係繼續落去 motivate 繼續落去都係需要諗一諗。我覺得我氣餒嗰下咧，就係有時你學到一啲 technical 上面，即係拍攝上咧，不如撲街佢撳一撳就已經取代咗我可能學咗2年嘅 get 到嘅經驗咁樣咧。即係而家冇辦法再學嗰啲新嘅 software，因為其實佢哋嗰個 AI 嗰個 function 實在快過你太多。你都冇辦法再用到，即係或者你覺得你用嚟做咩事？你咪用 AI 嚟撳。好詳盡 deep 突然間傾到。好 deep 係咪嚟？試試論題。你試論題通常有個阿伯喺嗰度舉手鬧幾下㗎。都多謝三位，多謝三位今日嚟到係接受我哋嘅訪問啦，或者講解呢一套《世外》呢套戲嘅。所以各種事，大小事，了解咗成個行業背後原來咁辛酸啊，有一種，同埋個大勢係咁樣嘅，大家應該支持啊！係啦，聽到呢度，仲聽緊嘅就應該好明白㗎啦，所以就入場睇多幾次啦，叫埋親朋戚友，係逐個睇咯，逐個戲院睇，唔係逐個位坐，個親戚 general 睇一次，然後睇翻嗰啲鬼魂啊，嗰啲樣係點樣死逐隻喎，嗰種係啦。睇下落咗啲咩彩蛋咧？係落咗啲咩彩蛋？好啦，差唔多啦。好咁啊，多謝各位睇到嚟呢度咁啊，希望大家支持《世外》呢一套電影，亦都支持香港嘅動畫業。Thank you，拜拜，拜拜。